大家晚上好啊！啱啱瞓醒覺，炒嘢食，咁要食啲咩呢？咁而家係夜晚黑嘅11:34，咁食宵夜？唔係喎，我係第二餐。點解呢？因為我呢幾日咧都唔係好舒服，所以大家發覺我呢幾日咧嗰啲片量都好少嘅。不過大家唔使擔心，我唔係領咗嗰啲嘢，只不過係啲老毛病嚇。呢兩日香港乍寒還暖，可能夜晚黑 hea 被 hea 得多就攝親下啦，就老毛病扁桃腺發炎大家放心，我唔係嗰種嘢即係只不過係扁桃腺發炎啫，我都仲識分嘅，因為自己都有多少醫學常識。咁我即係平時食開嗰啲扁桃腺發炎針對嗰啲抗生素止痛藥嗰啲，都已經而家好翻8-9成㗎啦。大家聽我把聲都冇嘢啦，係嘛？又冇沙又冇啞。最厲害嘅時候咧，係個喉嚨咧，好似有粒刺喺度咁樣。咁好啦，咁呢個時候就梗係食粥最好啦，係咪啊？食粥喎，食咩粥好啊？食白粥啊？食肉碎粥啊？食咩粥啊？喂，正常香港人都知道即係熱氣啊嘛，扁桃腺發炎嗰啲熱氣啊嘛，感冒嗰啲熱氣啊嘛，食粥梗係要食啲降火下火嘅粥啦。如果降火下火嘅粥，一係就皮蛋瘦肉粥啦，係咪啊？但係我又唔中意即係淨係咁樣食啊。咁我食乜嘢咧？我比較中意咧就整呢個鹹豬骨粥食。今晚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鹹豬骨粥。大家可能即刻有個疑問，哇，唔係啩？3更半夜你煲到幾多點先有得食啊？我煲個豬骨粥咧就好快手嘅，1個鐘頭有得食。大家信唔信啊？仲要係啲粥好綿嘅噃，唔信咧。大家睇我跟住落嚟點做咯喎。OK， 嗱，我等陣間咧我就會同我計時嘅，有個實際時間。大家睇下我係咪真係1個鐘頭之內做得晒嚇。而且咧呢條片咧會極速發表嘅，喺我而家拍完呢條片之後，應該聽日咧天光之前就會出街㗎啦。以證明咧我唔係做假嘅。好啦，介紹下啲材料先啦。嗱，呢段其實我成日都講嘅，即係我同朋友成日講笑咁講嘅。我只要我有煮飯嘅一日，我就會有片拍，有片拍我就會有出街。即係我反其道而行，即係我唔會話好似其他飲食節目咁去走去揾嘢食揾啲即係比較即係得意啲嘅 recipe 然之後同大家去分享但係實際上咧，我只不過係一個場景，一個道具。但係我係真真實實，我係要食飯，我先會諗到底食乜嘢咧？咁我覺得食過啦，好食啦，咁我就同大家推薦。OK， 得唔得？咁所以咧，即係我同其他嗰啲 YouTuber 有啲分別嘅。咁我再重複一次，我之所以拍片，即係同大家分享個入廚心得，有2個原因嘅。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有好多親友咧就移咗民，甚至乎有啲親友咧臨移民前都會走上嚟我屋企咧就請教我啲廚藝嘅嘢。我曾經試過咧直接教過人哋係10堂8堂，即係唔係話教過人哋咧，都係啲朋友教過朋友10堂8堂正式上堂，每個鐘頭即係每一日咧就上堂咧就2-3個鐘嘅，咁就教佢一啲基本功嘅嘢。咁呢個咧又即係觸發到我既然係咁嘅，你都唔夠時間學晒所有嘢㗎啦，不如咁啦，我拍片朋友都好贊成，好極力推薦我，喂，你拍片啦，或者可能有人識得欣賞咧咁樣。咁呢個第一個啦。咁第二個咧，咁我大家都大約如果睇得耐我嘅影片嘅話，都大約知道我背景啦。我係需要照顧一個長期病患重病、冇晒行動能力嘅老婆嘅。咁我拍片咧，除咗係先頭講嗰個原因之外，呢一個最大嘅原因咧，就係我拍片咧，同大家講嘢嘅期間，其實係可以抒發到我一啲嘅壓抑嘅情緒。咁呢一個喺精神病學上面咧，就叫做情緒轉移。
咁好多人話能醫不自醫，咁我咪用嚟，我以前咧即係好細個10幾歲已經睇咗好多醫學嘅嘢㗎啦。咁今時今日就用喺我老婆身上啦，用喺我自己身上啦。人哋話能醫不自醫，我就要用翻我嘅醫學知識咧，係醫翻我，即係醫翻我自己。如果唔係嘅，我點樣去撐住成頭家？我點樣去有精力有呢個諗法，有呢個正常嘅思維去照顧我老婆咧？係咪咁講啊？大家咁所以咧，我先至有咁嘅拍片。所以我所有嘅嘢，希望大家都明白。我拍片，我拍嗰樣菜式出嚟係因為我真係食緊。而唔係我要投其所好而家呢個 trend 係喜歡啲咩菜式話我就拍。所以咧，我曾經都有思考過，喂，好唔好同人鬥菜式咧？譬如話新年嗰啲即係賀年菜式。話我呢個新年我一啲賀年菜式都冇出嚟喎。點解啊？因為我嗰段時間真係即係唔得閒，唔舒服，即係間唔中唔舒服啦。唔係我唔係成日唔舒服嘅咁所以咪唔拍咯，唔拍片咯。我做咩要同人爭、同人鬥呢？係咪？咁但係我有一個由心出發嘅一個目的由我自己親自試過口味，覺得至低限度自己覺得好食嘅嘢，我先至去出街。咁起碼一件事就係，大家當中意我嘅時候 feedback 翻嚟，中意我整嘅嘢食嘅時候，喂，其實係咪一種自我嘅情緒嘅修補呢？自我情緒嘅補償呢？喂，呢樣嘢對於我咁大精神壓力，即係長期病患嘅照顧者病人家屬嚟講，都係一種情緒補償嚟嘅。OK， 所以即係希望大家明白，我首先拍片，我唔係為咗要投其所好，我拍片我首先要醫咗自己，醫好我老婆幫助我啲親朋戚友，然之後大家咁啱得咁巧睇到我啲片，咁大家如果中意嘅話，我就更加開心；唔中意嘅我都冇所謂。最緊要朋友幫到朋友，幫到我自己在先，啱唔啱啊 ？OK， 好啦，嗱咁呢段咁嘅廢話就好多人覺得係廢話嚟嘅，但係我希望大家明白，我 sell 緊嘅或者至低限度我唔會做嘅就係投其所好。我 sell 緊嘅係我一個實實在在、真實活生生嘅人，而且係一個長期病人嘅照顧者同埋長期家屬嘅身份。OK， 得唔得？好啦，嗱咁講咗一段真係廢話，咁我又介紹下先啦。咁大家可能有疑問，哇！你1個鐘頭可以煲好啲粥，煲到呢排骨腍各樣得咩？得，梗係得啦。同出邊專業嘅粥鋪一模一樣嘅味道 ，OK。而且係我唔落味精嘅呢次因為咧嗰啲鹹肉咧係已經好鮮味㗎啦。好啦，嗱咁咧我就買咗急凍嘅排骨啦。咁我豬骨粥咧，其實咧就有幾種材料嘅，即係幾個選擇嘅。一係咧就買呢個係豬嘅尾龍骨啦，或者係急凍肉俗稱嘅龍骨啦 ，OK， 咁就係嗰啲煲湯骨啦，係咪咁咧嗰啲咧就係多啲骨輪。如果你中意輪骨嘅話咧，咁其實咧就買豬脊骨咧就會比較好啲嘅。OK， 你中意輪骨嘅話，而且佢啲肉香更加強烈。咁但係如果你中意啖肉嘅話咧，咁建議大家咧可以買排骨。咁排骨係咪一定要係新鮮嘅咧？梗係唔係啦，因為我要醃鹹鮮，所以咧你新鮮嘅豬肉同埋急凍嘅豬肉係冇分別嘅。咁而且咧，因為我要做鹹鮮咧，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係你凍肉係食唔出啊。OK， 得唔得？嗱咁咧而家呢啲咧自然解凍嘅，我瞓之前就已經掟咗喺度。室溫自然解凍啦，咁除咗係排骨之外，肉排之外咧，仲有少量嘅蠔豉，10粒8粒就得噶啦，唔好多喎，多就會苦噶啦嗰啲粥跟住然之後仲有乜嘢咧？呢個陳皮啦 ，OK， 跟住然之後咧薑一嚿啦，就係咁多啦。咁醃排骨嘅時候就落少少胡椒啦，冇啦，好啦，咁呢排骨而家大家睇住我拆封㗎，係咪？唔使洗，攞埋啲血水，記住攞埋啲血水。你想佢肉香夠香嘅鹹鮮嘅話，你唔好怕污糟，攞埋佢本身解凍之後嗰啲血水一齊，跟住然之後咧落鹽啦，落重鹽，落幾多咧？嗱呢度大概斤半到1羹、2羹、3羹、
4羹，倒晒佢5羹，多唔多啊？唔多㗎 ，OK。好啦，跟住然之後落少少胡椒，跟住然之後落雞粉。嗱，啲人咧先頭我就話唔落味啊，但係點解而家又落雞粉咧？又俾人柴財。雞粉你知唔知可以除雪氣㗎？好多人都唔知啊！嗱，我而家落咗半羹啫 ，OK， 得唔得？好，嗱，跟住然之後徒手撈勻佢，撈得佢勻啲揸佢啊！記住係揸啊！大家如果咧有係睇過我醃肉餅、醃牛肉嗰啲、醃雞嗰啲嗰啲影片咧，大家都知道啦。揸同炒係醃肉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手勢嚟嘅。好啦，嗱咁啊，跟住然之後揸到佢勻循咯喎，因為我落重鹽啊，所以好快入味嘅。OK， 嗱而家咧就係唔好意思啊，即係隻手有油啊，所以嗱而家咧就係23點45分，11點45分，咁我而家開始計時咯喎，睇下我1個鐘頭之內做唔做得出咯喎，咁呢個醃肉咧要醃幾耐咧？唔好意思，嗱做人你要識得變通啊，單人操機係咁上下噶啦，咁咧醃幾耐咧？15分鐘。OK， 醃15分鐘好啦，真係唔好耐啊！因為點解啊？喂，斤半嘅肉，本來醃嘅份量，如果按照嗰個 formula 㗎，幾多啊？頂晒籠你咪落1茶匙半，我而家落咗5茶匙，3倍有多，所以咧佢又極速入味嘅，得唔得 ？OK， 嗱，大家睇到嘅嗰啲血水咧，佢吸翻晒落去啦，先頭都仲有血水嘅 ，OK， 咁所以咧。即係有陣時候咧，好食嘅嘢咧，你就唔好嫌污糟，即係嫌核突啊！好多廚房都唔講咁多啦，唔陣間又話我，即係俾人話我好講嗰啲嘢啊！反正就嗱，而家醃好啦，擺喺度咯，乜到都唔使理啦，等15分鐘，跟住然之後過清水。咁呢個時候咧，我就攞滾水去浸呢個蠔豉 ，OK。好啦，嗱咁啊呢度我就唔同大家講咁多啦，等陣間咧我同呢個豬骨飛水嘅時候，我先再同大家開機分享啊！15分鐘過咗啦，嗱咁而家俾大家睇下過咗15分30幾秒啱啱好凌晨0時52秒啊，0分52秒好啦，嗱而家咧。唔好睇少啊！啲嘢肉夠味㗎咯喎，記住15分鐘好啦，因為我落咗重鹽嘅 ，OK？好啦，跟住然之後，而家我首先咧要沖洗好嗰啲排骨先，如果唔係就鹹死啦。嗱，咁咧我呢個咧都係攞滾水浸咗嘅蠔豉，都係浸咗10零分鐘啦 ，OK？咁啦，等我沖一沖啲排骨先啊！嗱呢邊有水滾啦，咁好啦，咁水滾咧，咁唔係茶靚，等陣幫我撈起啲排骨先。咁大家睇住隻鑊滾水啦，唔緊要啊！即係我最中意呢啲過場噶啦，大家可以睇住即係呢啲。texture 嘅變化，咁唔多唔少都有啲啟發嘅，我覺得喺烹飪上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排骨晾好啦，跟住然之後攞落去飛水啦，滾水飛水啊，跟住然之後咧，同時間攞埋啲蠔豉落去飛水，嗱咁樣咧就保證啲肉同埋蠔豉都非常之係清潔嘅，即係唔會話有沙粒啊，唔會有其他雜質喺度。咁嗱，因為時間短啊，排骨咧飛水好快嘅啫，所以我都唔 cut 噶啦。等佢翻滾咧就 OK 噶啦，因為啲排骨咧
佢已經係切咗碎粒咧，所以咧就好快熟嘅。你掂住直接掂水就好快熟嘅。嗱，而家開始滾啦。咁我呢度呢，我又唔想 cut 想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如果大家唔想睇嘅話呢，可以 skip 咗佢 ，OK。咁其實最聰明就係你唔想睇嗰部分 skip 咗佢就係啦，係嘛？你認為自己即係足夠已經知道係點解，或者覺得唔重要嘅。咁其實咧，你咁樣飛水，即係排骨粒飛水咧，其實等於你煎嘅一樣啊，係幾分鐘就搞掂噶啦。因為咧啲水啊，你落去嗰陣時，全部都係100度噶嘛。咁而家開始邊滾啦，咁就等到佢咧差唔多大滾咧，嗰啲排骨就 OK 噶啦。嗱。大家先頭睇到咧，就係我係咪滾水落鑊係咪？嗱，咁滾水落鑊，大家記唔記得啊？滾水落鑊同埋冷水落鑊個分別喺邊一度啊？落料個分別就係，如果冷水落料咧，嗰啲肉咧就會滑啲，但係肉香就冇咁濃烈嘅。咁但係如果係滾水落料嘅話咧，即係落肉嘅話咧，咁你嗰個飛水出嚟嘅肉咧，佢肉香係特別濃嘅。我哋之所以中意食呢個係鹹豬骨粥，就係因為佢肉香濃烈啊嘛，啱唔啱啊？你連嗰啲粥都，即係你唔使食嗰嚿肉啊，咬嗰嚿肉啊，嗰啲粥啊都會係即係好香嘅、好濃烈嘅肉味嘅、肉香味嘅。咁所以咧，呢個鹹豬骨粥咧，你飛水嘅時候咧，嗰啲排骨飛水嘅時候咧，就係要用滾水 ，OK 得唔得？咁但係咧呢個過程咧，就同你係咪鞋口咧關係不大嘅，因為你有醃料有其他嘢咧，其實可以令到佢咧係會嫩滑嘅 ，OK。好啦，嗱而家差唔多大滾啦 ，OK 噶啦。好，我熄細火先，跟住攞去隔水啊！咁因為等陣間咧，我落水落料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一個而家已經好香嘅蠔豉味啦，亦都有嗰種鹹肉嗰種獨特嘅香味啦。OK， 好啦，咁啊，約略沖一沖隻鑊啦。嗱，其實我哋家廚咧，真係講真㗎，同咧專業廚房咧係唔一樣，因為我哋要連續去做嗰個動作，咁樣先至可以慳時間嘅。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攞翻嘢水啦，開翻大個火先。咁啊，要落乜嘢咧？落一塊陳皮啦，嗱陳皮唔使多，一塊足夠噶啦嚇 ，OK。咁我呢隻陳皮咧就係次等貨嚟嘅，即係唔係最靚嗰隻，但係都要30蚊一兩嘅 ，OK。陳皮同果皮唔一樣嘅喎，大家要記住喎。放塊陳皮啦，跟住然之後我先頭等嗰陣時，我唔記得切薑啊。咁啊，連皮帶皮嘅薑片啦。係啦，我用翻啲薑頭薑尾，所以就唔係咁好睇，但係呢個無關宏旨嘅 ，OK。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啲排骨落去，排骨同蠔豉一齊煲。嗱，咁呢個煲幾耐咧？又係15分鐘 ，OK， 得唔得？唔使調味噶啦，跟住落嚟一直到最後都唔使調味噶啦 ，OK。嗱，咁我而家咧燜完煮完烚完呢個排骨15分鐘之後，我再開機同大家講落米啊嗰啲步驟係點樣嘅 ，OK。直至到而家為止，
我都未落米嘅，米唔使咁快嘅。OK 嗱，呢啲米我已經洗好咗啦，呢度麥半米，夠我屋企3個人食2餐。咁啊，當然齋食粥又好似好悶嘅，我當然要撈翻個油撈麵即係我順便我都會做一個蠔油薑葱蠔油撈麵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啊，我嚟餸麵一流。我唔中意食炒麵嘅，我仔都唔中意食炒麵嘅，但係蠔油撈麵好好食㗎。OK， 又簡單又快捷。OK， 到時再同大家分享下。先熄機先。好啦，大家咁啊，15分鐘又過咗去咯喎大家睇下啲排骨已經炆到啲顏色咧，都變成係奶白色嘅湯啦。跟住而家咧，我哋就落米咯喎。好，咁啊落咗米啦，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都仲要係加翻少少鹽嘅，咁啊大概2/3茶匙到啦，咁我先頭話唔使調味嘅，但係點解而家都要落鹽咧？我等陣間解釋俾大家聽下，跟住落少少油 ，OK。跟住然之後加翻水佢，咁我大家見到嘅，我好中意用呢一隻款，即係類似嘅呢個係韓式炒鑊嘅。點解呢？因為佢又可以當煲用，我嚟煲粥，我嚟煲湯滾湯，又可以我嚟燜嘢，又可以我嚟炒嘢，你話係咪一鑊多用啊？懶啊嘛！我雖然我屋企都有幾隻 size 嘅煲，都冇乜必要呢，我都唔想去喐佢。好啦。加翻水啦，有咁多加咁多，總之加到佢唔會滾瀉，咁就 OK 噶啦。好，呢個時候咧，我就解釋一下點解我先頭要加鹽咯喎。等一陣咁啊要搞一搞佢啦。如果唔係咧，啲米咧會喺底咧會凝結成一餅餅，跟住就會黐底嘅。咁我解釋俾大家聽，煲粥嘅幾個即係要義啦。咁大家咧都成日出去食咧，去粥店咪大隻字寫住話係明火白粥嘅，係咪啊？乜嘢叫明火咧？我亦都知道咧，一般嘅家廚咧，都會習慣係用細火煲湯啦，煲粥就自然都係細火啦。但係喺職業上咧，其實唔係咁樣嘅。咁咧，小弟有幸咧，就14歲多啲咧，就已經係第一份工咧，即係 part time 讀緊書嘅。咁第一份工就係同粥店打工，咁我就睇過佢哋點樣煲粥嘅。佢哋係唔會同你用細火，哇細火大佬幾時先煲得掂啊？咁通常佢哋4點鐘返工，跟住然之後咧就煲落粥咧，就走去搓麵粉咧，就整油炸鬼整牛脷酥，即係傳統嗰啲粥店唔係而家嗰啲而家嗰啲你就睇唔到噶啦。咁咧就即係通常嚟講咧，5點鐘鬆啲咧，佢就煲好粥噶啦。跟住然之後咧，亦都炒好粉跟住然之後咧就炸油炸鬼炸嘢，咁6點鐘準時開門 ，OK。咁就其實咧，先頭我都講嘅，其實咧煲粥係唔應該用細火嘅。你想煲綿嘅粥咧，唔係用細火你就煲得綿嘅 ，OK， 而係需要用大火。大火點解啊？快啊嘛！哎呀，係喎，我掛住講，我都唔記得咗，掛住講。咁咧，呢度今日可能超時少少但係正常你喺屋企做咧，即係冇我咁多嘢講咧，係真係1個鐘頭之內嘅 ，OK。落咗米之後25分鐘 ，OK。咁咧，要令到嗰啲粥綿咧，就唔關火力事嘅。即係點講咧？你個火力個影響係個因素係細啲嘅 ，OK。而係關咩事咧？先頭我點解要落鹽咧？落咗米之後要落鹽咧？因為令到你粥綿嘅最主要原因就係鹽同埋油。本來咧我就可以落多啲鹽嘅，咁但係我要考慮到咧嗰啲排骨鹹噶嘛。咁我等陣間咧，呢嘢粥咧到最後尾我就真係完全唔調味噶啦。而家煲到出嚟係咩味就咩味噶啦。但係可以放心，淡記有個譜，鹹極都唔會好鹹，因為我煲得太多次啦。OK， 得唔得？咁我而家咧，我係煲緊嘅係3個人2餐，就用咗1粒半米。咁如果你屋企細啲嘅，咁咪煲少啲咯。
咁啊藥略嗰個調味咧又要少啲啦。譬如話我1羹鹽就變成係2羹1羹鹽就變成係半羹鹽啊。OK， 排骨啊可以用10兩啊，或者1斤啊，或者半斤啊。OK， 得唔得？咁好啦，嗱，咁既然係用大火嘅話，我係唔會冚蓋嘅。但係我知道家廚咧，包括埋我媽咧，佢都係會冚蓋，即係放少少蓋啦咁樣。咁樣咧都係會令到啲粥綿嘅。不過咧，呢個粥咧就其實個效果唔會係爭幾多嘅啫。你而家大火，最重要嘅就係嗰啲米啊，你喺嗰個滾嘅時候咧，佢嗰個活動嘅形式係點樣？咁如果佢冇辦法去完全滾得起嘅時候，就等於係你攞滾水一路係咁浸住啲米，咁咧啲粥咧就會自然綿㗎啦，啲米就自然綿㗎啦。OK， 即係話咧，你唔使擔心，因為你大火咧，你煲唔綿啲粥嘅，因為佢煲到咁上下咧，佢慢慢嗰啲水啊會越嚟越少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嗰啲粥咧，嗰啲米咧就走唔喐嘅，走唔喐嘅情況之下咧，佢就會慢慢咧就會吸收嗰啲水分，跟住然之後咧嗰粒米咧就會變成慢慢會變成好腍好綿㗎啦。個關鍵嗰個科學嘅原理就喺呢一度，而唔係你用細火，然之後慢慢煲佢，佢就會綿，咁樣好嘥時間嘅。所以咧，而家我呢煲粥咧，其實如果就咁煲白粥嘅話，我25分鐘就搞掂啦。我同我老婆煲嘅病人餐嘅其中有一道，即係有一樣食物咧，就係煲粥，煲魚粥，煲呢個係肉碎粥，咁咧我都係25分鐘嘅啫，係好綿好滑嘅 ，OK， 得唔得？記住咯喎，咁我而家大概講咗，咁嗱，仲有一樣嘢咧，就係煲粥，雖然佢大火啊，大火有一個危險嘅咧，就係其實你就算細火都會有個危險㗎啦，就係會黐底嘅。不過咧，你用大火嘅話咧，佢會因為溫度高一啲，所以咧佢嗰個黐底嘅情況咧會更加快，同埋更加快會出現。所以咧，雖然話我25分鐘唔使理佢啫喎，但係咧我都要間唔中咧要攪下佢，攪起嗰啲米喎。如果唔係咧，佢沉咗落底嘅話咧，咁佢就會係黐底咯。OK， 得唔得？嗱，咁咧等陣間咧煲好，基本上煲粥嘅要義就講咗㗎啦。嗱，我再重複一次啦。第一，要快就一定要大火 ，OK。但係大火唔係嗰啲粥綿唔綿嘅關鍵 ，OK， 得唔得？要啲粥，第二要啲粥綿嘅關鍵係你要落鹽、落油，少少就得㗎啦，少少鹽、少少油 ，OK。第三樣嘢，嗰啲粥要綿咧，另外一個關鍵咧就係嗰啲粥咧煲到咁上下，佢會自己會變結嘅。結嘅情況之下，嗰啲米咧就唔識喐嘅，唔識喐嘅情況之下，佢就會慢慢吸水嘅，佢就會吸軟身。好啦，到最後尾淋到差唔多煲好咧，你就攞個湯殼攪佢，一攪嗰啲米就碎㗎啦。跟住然之後就會變成好綿嘅粥㗎啦。咁當然你話你想滑啲，加腐竹落去又得嚇，加啲白果落去都得，冇問題嘅。OK， 好啦，跟住然之後點解我要落薑片同埋落呢個係白粥落呢個係果皮咧？嗱，唔單止係因為我落咗肉先要落呢啲嘅。落粥煲粥就一定，我習慣咧就一定會係落薑片。薑片有咩用咧？就愛嚟咧，就係舒緩胃寒。如果我有胃痛嘅人咧，就特別啱用啦。OK， 舒緩胃寒。現代城市嘅人咧，通常都胃寒嘅，因為點解佢哋中意飲凍飲啊嘛？叫親都凍奶茶㗎啦，凍檸茶㗎啦，我都係㗎。OK， 所以我胃寒啦，因為10幾20年，即係幾廿年積落㗎啦。咁所以咧落薑片，你想佢個效果更加佳咧，就係連皮一齊落。得唔得？咁咧白粥另外一個作用咧就係健脾開胃啊嘛，開胃啊嘛，健脾啊嘛。咁佢點樣健脾啊？就係加咗果皮落去啦。OK， 咁而且咧加咗果皮之後咧，嗰種粥啊，無論你係煲肉粥又好，或者煲呢個白粥都好，佢有一個特別嘅香氣喺度嘅，就零舍吸引人嘅。OK， 食落去個胃都會好舒服嘅。OK， 得唔得？嗱，基本幾個要點就係呢樣嘢，記住啊！煲粥你想快，其實係用大火，大家都知啦。但係你想綿，其實唔係用細火，用大火都一樣得嘅。嗱，正常嚟講，我啲煲粥咧25分鐘之後就會變綿㗎啦。
好啦，最後一個關鍵步驟啦，就係臨到上之前咧，攪一攪佢，即係臨到熄火之前攪一攪佢，因為嗰啲米咧，最後嗰10分鐘其實喺度浸住嘅，因為佢已經係結到滾唔喐啦。咁所以咧，你一攪佢，佢嗰啲米咧就會散㗎啦，又會碎嘅，咁就變成好綿嘅粥㗎啦。OK， 得唔得？等陣間咧煲咗之後，我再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啊！好啦，大家咁咧，而家其實係未夠時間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步驟都好重要嘅。OK，咁所以咧我就開機解釋一下。而家咧仲距離呢個煲好粥咧仲有5分鐘到。咁嗱，其實而家咧大家睇到咧呢啲米已經好綿㗎啦。我唔知道大家睇唔睇到啊？等陣先，我嗱俾大家睇下，已經好綿㗎啦。OK。20分鐘啫喎，仲未夠鐘嘅喎，咁但係大家睇到啦，開始水乾啦，咁所以我特登咧，我就要開機俾大家睇。嗱，呢個時候咧，我就會攪動佢嘅 ，OK， 咁樣攪咧，嗰啲米就會散㗎啦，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咧，我會加翻啲凍水落去繼續煲，咁啊大概加200cc 度啦。點解要咁做咧？因為咧，會水乾啊 ，OK， 咁同埋呢個動作咧都好重要嘅喎，都有啲科學根據嘅喎。因為點解呢個時候佢既保持住大概係80度，啱啱好超過80度嘅溫度，但係佢又滾唔起喎，咁會點咧？呢米咪會沉咗喺底咯，繼續受熱咯 ，OK， 繼續吸水咯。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咁嗰啲米咪越嚟越綿咯，明唔明啊？嗱，同埋大家睇下嗰啲湯咧。大家都睇到嘅嗰啲粥水咧，都已經好結㗎啦，即係有啲黏性喺度啊。OK， 得唔得？嗱，咁啊繼續嗱，我由頭全程到尾啊，冇冚過煲蓋㗎，唔需要我呢個煲粥法咧，唔需要冚煲蓋㗎。呢個專業粥店都係咁樣做㗎啦。佢哋咧一個咧成個人高咁高嘅嗰啲湯餐，佢哋一煲就已經係煲到即係足夠下成個店成100-200個粥餐用嘅。OK， 佢哋一煲就煲咁多嘅。咁同埋咧，嗱，我呢個咧就個煲法咧就冇放其他嘢落去嘅。咁但係如果係專業嘅話咧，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有種叫糊仔粥，其實大部分嘅粥店都會做嘅，就係喺煲粥嘅過程當中咧就加呢個尖米粉，跟住然之後咧就減少米嘅比例。咁所以大家出去食咧，佢哋係特別結嘅。咁如果大家又想食到嗰種口感嘅米嘅話，即係嗰種粥嘅話，咁有咩辦法咧？可以俾我而家即係用落去嘅呢個係米嘅比例減啲啲輕輕嘅啫，咁啊多啲水，跟住然之後就煲耐少少時間，大概煲耐5至10分鐘到啦，煲到佢結晒咧，一路係咁攪，要攪喎，如果唔係啲米唔碎嘅喎，咁然之後攪到佢煲好為止咧，咁你就會發覺，咦喂，都係咁結，都係咁滑，都係咁嘅效果咯，明唔明啊？咁所以咧，其實係有辦法嘅。我哋即係，但係我唔怪嗰個專業嘅，因為專業咧一係基於成本啦，二係咧就要考慮個時間問題啦。OK， 但係嗱，而家咁我煲一煲粥都好快啊，係嘛？好，等陣間煲好咗之後再俾大家睇下。好啦，大家終於煲完啦，咁啊鐘響啦嚇。咁啊嗱，再搞一搞佢。咁因為咧最後尾5分鐘咧，我係咁搞佢嘅。咁嗱，我可以俾大家睇下嗰個粥嘅 texture 係點樣。我熄咗火先，等等啊！大家睇下有冇米粒啊？冇噶啦，好綿噶啦，已經嗱綿到咧，你基本上認唔出嗰啲米粒噶啦。雖然可能我對唔到焦，我俾大家對一對焦先啊。OK， 嗱，我再俾大家我筆一嘢俾大家睇下，睇唔睇到？係咪啊？好熱，好熱，好熱！倒翻晒落去先。OK， 得唔得？嗱，咁咧，我而家總共用咗時間幾耐咧？67分鐘，主要係我中間有啲講嘢，跟住然之後唔記得咗校時間。OK， 咁係咪60分鐘？保證一個肉香呢個肉香飄香
又好綿嘅鹹豬骨粥，蠔豉鹹豬骨粥，咁就完成啦。喂，你煲一餐咁嘅疫情特餐，即係你有病嘅時候，你煲1個鐘，講真，同你煮一餐飯差唔多時間啫，係嘛？啱唔啱啊？快唔快啊？ O 唔 OK 啊？嚇！好啦，嗱咁我又唔講啦，跟住然之後我啊整撈麵啦，咁啊整完個撈麵，咁我哋就食得啦。整撈麵好快嘅啫，10分鐘內搞掂。咁啊撈麵蠔油撈麵配呢個，我啊中意蠔油撈麵配呢個粥嘅，因為快啊嘛。豉油皇炒麵又要買芽菜，我成日好鬼憎買芽菜嘅。點解咧？因為買得多又用唔晒，買得少佢又唔賣俾我，係咪啊？OK， 好啦，係咁啦嚇。咁啊希望呢個蠔豉鹹豬骨粥大家中意啦，成日食飯好悶嘅，係嘛 ？OK， 尤其是你有病嘅時候，點都有翻1-2下旁身噶嘛，唔係淨係識得煲呢個雞粥，唔係淨係識得煲呢個肉碎粥，煲鹹豬雞粥其實仲快啊！OK， 好係咁啦，拜拜，去食嘢啦〜